點啊？今日食完魚龍篇，總體感受講下。氣場餐廳氣場好勁，同埋裝修標準好高，但係嗰餐飯亦都好貴，2萬幾蚊，我哋9個人食，人均係啦，有2000幾嘅。喺松苑食到好，食1個月都夠啦。有經驗嘅地方，亦都有平淡嘅嘢啦。咁但係總體都有幾個嘢值得參考嘅。所以我翻去都要人哋啲好嘅做法，我哋要學啦，係啦。咁我都翻去試下先，試下。揀出你個 top 3。龍蝦啦，係咯，個青椒龍蝦幾好嘅。咁啊，仲有嗰個叉燒係經驗嘅，叉燒我好中意，老闆們都好中意。我翻去試下先，努力試試。第3名咧？第3名我覺得係炒飯佢嗰種配搭啊，入味嗰種程度啊，係做到好極致，我幾中意嗰個炒飯。但係我又食到好飽㗎嘛，真係飽到上心啊！係啊，而家都有啲嘔地啊，飽到要慢慢消化下先。好，等陣游水過香港。暢泳，陣間啱啱食到咁飽，一坐船去香港，我驚熬下會嘔啊！好飽啊，真係。好，我哋嚟到香港上環，而家去揾一班朋友。係集中菜館啊！呢個濃湯雞煲翅、避風塘小炒，啱你喎，成叔。啱晒啦！啱晒。啱晒。食宵夜懟大啤。你廣州宵夜嘅教父嗰度嚟香港食宵夜係一個點樣嘅體驗？咁就試下人哋啲嘢啊嘛，係嘛？試下人哋啲嘢一定要㗎！人哋啲嘢咁好嘅，幾多人啊？都我分行咁多間，最多係佢間。即係行咗一圈，最多係呢間。最多人成日佢間。成條街都冇人㗎。嗱，前面就有一間，都冇乜客嘅，係呢間最多人。市係喎，應該嚟啫，都係幾個人就炒起呢間檔呢度。啱4個人，4個人到嘅啫。哇，咁少人去食。兩隻鑊㗎嘛，快急速啊，好即係效率真係。入廚房咯，成叔。學下嘢。行家，係啦，多謝呢個老細嚟嘅。都差唔多同我有條咁差唔多，我日得2個手嚟㗎嘛，呢度半少少咯，冇你咁長添，冇你咁長。嚟啊，成叔試試嚇，試試。師姑都用係啊，師姑都用招牌啊。OK，可以啊，化嘅，佢入邊肉化，夠靚我。佢入邊肉醃到夠化啊，外脆內嫩啊，係啊，可以啊呢個，幾好，即係有欣賞我哋細個食嗰種口感。古早味啊！冇啊，真係冇啊！以前咧最多咧就係旺角啦、尖沙咀啦、油尖旺區最緊旺嘅，而家咧就係喺佢呢度呢個地方佢集中咗啊嘛。旺角而家都好夜市，好夜晚㗎啦，所以咧你哋都要宵夜㗎，宵夜冇啊，而家好少啊。宵夜啊，宵夜唔係翻屋企自己煮個麵食，一係咧嗱都有，唔係冇，係好少，即係你旺角有3兩間，以前你幾十間俾你揀啊嘛，而家得3兩間俾你揀。我哋都開到11點半，11點半啦都，即係11點半都住晒㗎啦。11點半宵夜好尷尬喎，第一輪都冇辦法，你要生意做。話時話咧，以前咧12點宵夜一次你係估得滯，即係如果宵夜嗰批，起碼1點啊嘛，有時係嘛，你個時間，你個時間又要攞得好啱。我哋呢行啦，加宵夜啦。咁但係啲自由行都有㗎，好多㗎。冇啊，好少啊，自由行冇㗎，自由行快有。我度都有啲自由行泰國客咯，我哋都有嗰啲。反正呢幾條。小叔，飲開先開胃㗎。係啊，香港唔係咁熟啊，我哋睇 TVB 大嘅，雖然係，但係就你準備入 TVB 㗎啦。係嘛？我未做過藝員訓練班㗎喎。唔需要啊，直接錄取啊！你搞到人哋隔離台笑我。唔使面試啊！唔使面試。新鮮滾熱辣。咩嚟？魚仔炒飯啊！魚仔、牛仔粒，試試啊！過嚟。嚟食個攞嚟試下。有練功啊，爆個玻璃，燒煙啊！嚟。可以啦，多謝晒阿手，
啱啱諗嘅嚟嘅，冇料啊！天神就咁。得唔得？得喎。佢個味咧，即係好似有啲黑椒嗰啲味道啊！因為牛仔粒啊嘛，所以成個食落咧，即係佢嗰啲好脆嘅。哦，真係魚標真係好標青。呢即係我食嘅唔厭啊！即係我哋做呢行食嘅都唔厭。呢個煮過未啊？冇翻過先啊！呢個你有冇煮過？邊度有煮過？煮過，有個糊仔，哦，又俾人點生碗。你嗰個係咁㗎啦，其實你唔好怪，以自己嘅手勢做就得㗎啦。我總認為就係啊，你講都冇用嘅，真係啊！不過我哋出個手勢咁，你認為我翻車我都冇聲出㗎啦，係嘛？啊！咦，你做嘅嘢佢翻車冇可能㗎，係嘛？冇可能嘅。睇你有冇彭記蝦辣膏？其他蝦哥都唔會翻車，彭記蝦辣膏。嗱，佢個魚標咧，佢即係煎到乾身，有啲焦香味㗎嘛。你飲酒喎。煙火氣。即係預咗不醉無歸啊！辣嘴啊，睇到。可以啊。佢第一對咧，即係有啲似我哋最高咪又要個煎到金黃色，夠底味，真係金黃色㗎啦。佢一般鐵板咧，我哋以前廣州做鐵板咧就水汪汪嘅，佢就乾身嘅。因為佢做到咁啊，真係好講個手藝。手法有手法。講個手法。蝦哥連魷魚都分唔清楚啊！水友食水友。試下香港唔同嘅特色嘅小炒啊！嚟呢度咧真係要試下佢哋就鑊氣啦！我哋講係嘛，傳統小炒香港，唔係好多手法都係香港傳帶過大陸嘅。呢個就係即係之前我哋嘅做法啦，或者手門啊，我跟手嘅先得做啦，所以有啲試過呢種嘢，知道嗰種嘢都差唔多嘅啫。我一定係想嚟香港大排檔咁就係啦。你今日嚟咗啦，黑哥，試下啦。我話佢炒個牛仔粒啊，個味好和翻啊，同埋唔俾炒，又嫩得嚟咧，你食落去好有牛肉味。啫雞雜，係啊，試下啲啫嘢。係啊，呢個叫鐵板係啊，廣東菜最即係佢有光有權力講㗎啦，真係。要分享下嗰啲豬嗰豬啊，心得真係要分享啲心得嘅我哋啊，啲後生嘅真係。冇問題，冇問題。下一次我落香港打把張相過嚟交俾有啲錢啊，嗰啲人。但係咧，你一定要有嗰隻沙煲。嗰個傳統嘅沙煲，香港特別多㗎嘛呢啲。係啊，最緊要係醬啊。係啊，個醬唔使講啦。成叔有秘製醬。成叔有秘製。有秘製醬啦，我哋係啊。嗰隻好講究喎，我哋一定係㗎啦，豬係嘛？豬煲啊，真係。有冇食到呢個？佢呢個鐵板唔係啫，個鐵板即係炒咗之後放落去，實際就叫我哋叫熟啫。熟啫。啊，鐵板就加熱嘅啫。三啫，但係佢就係熟啫，呢啲就係有啲熟啫。佢咧仲有個醬味唔夠，個醬味再濃啲嘅就成。有個小炒係啊，所以啊呢啲真係行家就，我都話佢嗰啲豬啊個醬啊最緊要啊，夠食韭菜花咯，夠絲就係啊，真係㗎呢樣嘢真係一豬嚟啊，個牛所以你做外賣啊，真係有。係啊，唔做外賣㗎我哋，你一做外賣翻嚟咧，大家吸住咧，佢會個路嗰個走路㗎，唔好食㗎啦，翻水㗎，係啊，翻水，第一翻水，第二啊嗰啲食材係啊係啊，所以我從來唔做外賣嘅，最高就係其他小炒就可以啊。所以我話最緊要你分享啲醬啊，俾我試下。點解？有機會，啊一定有機會。啲芽菜犀利，芽菜嚇。嗱佢炒咗芽菜條條豎起身啊，係條條凍起。係咪得嘅？啊，就唔係我哋熟悉嗰隻。唔係我哋熟悉嗰隻。啊，小炒或者魚仔啊、蝦仔啊、韭菜花啊嗰啲噶嘛，人放辣椒噶嘛，係嘛？佢而家講辣椒，或者人哋香港啲本地嘅小炒王咧，唔同我哋廣州嘅炒法啦，呢個唔出奇嘅，但都幾好，好好食啊！
一定係黃壽司嘅，同蝦仔啊，同啲魚乾仔啊，啲魚仔啊，唔係個配搭係唔一樣，唔一樣配搭唔一樣。係食嘅真係好食嘅。啊，生態同埋就都幾清爽啊！好清爽啊，好清爽啊，冇水分。嗱，冇瀉水，冇瀉油啊！油又唔瀉噶嘛，可以，真係可以。辣子條雞先，鑊氣係夠嘅，鑊氣係夠嘅。夠唔夠辣？辣子條雞，辣子條雞要辣。我哋所講嘅辣子條雞，因為佢辣子條雞係四川嘅川菜，呢個屬於川菜嚟噶嘛嚇。唔低啊，佢都仲係大盤，即係細嚿少少，佢仲更加入味。辣椒乾要多，即係裏邊要辣椒，即係辣椒多過佢。公魚啊，同辣子雞啊嘛，即係喺辣椒裏邊揀雞出嚟啊！係啊。正宗嘅就係食完辣子雞，然之後再用啲辣椒乾就打成粉攞翻去。係啊，攞翻去㗎。我哋嗰時都係咁㗎，重慶都係咁。香港田雞有冇係話即係話新鮮㗎？多數咧有得嗌餸翻嚟嘅，都係冷凍嘅。但係咧佢咧去街市買咧就新鮮。即係呢度都係新鮮嘅。佢自己呢個跳出嚟有跳出嚟嘅啦。香港啊，用嗰啲田雞最多就係大同田雞，大同田雞啊好過大同田雞。有啲黐牙，有啲黐牙，係嗰啲冇咁滑咯，唔夠辣，唔夠辣，本地化咗。本地化咗真係本地化咗，即係呢個可以改進嘅。其實就佢而家係大路，即係大路貨，即係你一般人食嘅辣味係可以嘅。咁如果你想食辣啲，咪叫可以加辣㗎嘛，加咗辣㗎。香港嚟講咧，佢算辣。唔係話還定唔好啊，佢啲嘢好食，只不過個人做嘅手法唔同，好正常嘅嘢嚇。各施各法。各施各法啊，冇錯㗎呢啲嘢啊。佢而家做啲嘢好好㗎，唔係話唔好㗎。啊，只不過話如果唔係都唔會咁多人啊。係啊，我嚟咁耐不停翻台嘅人哋真係㗎，唔係開玩笑啊。最緊要有煙火氣。係啊，佢鑊氣又夠啊。尖沙咀嗰度嗰個興記，我覺得個興記嗰度嗰隻蟹咧叫蟹黃醬炒啊，好大隻㗎，好大隻㗎嗰啲越南蟹嚟㗎。其實食蟹咧最靚嘅肉蟹咧應該就斯里蘭卡斯里蘭卡肉蟹嘅頂級啊，天花板。呢個嚟啊！起塊呢個炒米。唔係呢個唔係星洲米，差唔多咁樣，但係佢又比較家鄉啲嘅。全哥炒㗎？咩都雜錦啊，雜錦炒米。即係全哥炒㗎？係啊，咩都有啲即炒啊。可以得啦。夠鑊氣。阿公真係幾有意見啊！真係。我諗乜嘢阿成哥喺度屌啊！我哋你又嚟擺個水袋啦係嘛？唔得㗎喎，阿哥。擺個水袋唔得喎。幾個起碼有試啊！我哋家鄉炒米，應該做一啲正經嘢先嘅。下邊有家鄉炒米，一上台聞到香港新歌話齋係種感覺，加啲蛋香味。小黑覺得怎麼樣？宵夜必備，蛋香、鹽香，全部有晒。辣唔辣嘴啊？辣辣到眼啊！有呢個感覺啊！唉，真係咩都打唔到辣到。K 兩打唔到，我哋唔知㗎，要問阿嫂先得啦。呢個係咪俾蝦我踩嗰陣？踩蝦嗰啲啊！